Hello，今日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就嚟教大家整呢個自動半自動釀造機嘅，後面嘅冇屁用，呢撇線應該都冇屁用噶啦，應該都算冇乜紅色。材料一陣間再 show 啊，唔計紅色。有紅色嘅，等先，我要有紅色 ，sorry。你中意嘅話，側邊起埋一齊，咁都得嘅。好啦，材料有兩箱材料啊，呢啲就係方塊啦、紅色燈啦。紅色燈請無視，紅色燈唔關事嘅。唔關事啊，紅色燈。紅色火把都無視佢，唔關事嘅，唔關事嗰啲我放喺我自己嘅身上面。紅色中繼器都係要一個，即係釀造材料全部都要一個。告示牌你中意要唔要都冇所謂，佢就可以方便為你寫明，譬如呢個蜘蛛眼係釀造劇毒藥水嘅，你唔記得咗嘅話可以寫上去先，下次咪記得咯。即係指示框啦，唔係真係好亂。你有冇可能記得咁多次序啊？本尊請無視。之後就係個按鈕，唔使兩大箱啦，一箱都夠啦。按鈕就係咁多。睇下點樣做咯喎。首先揀好你想要嘅釀造藥水，譬如我要釀毒蜘蛛虛弱藥水啊，譬如我要釀呢個，我傻到連瓶都冇，真笨啊我。OK， 我懶得咁。水樽，算啦，我都唔係釀咁多。擺上去，呢邊就係陣間嗰啲附加效果嗰啲嘢，所以唔好太快撳住。呢邊都有蜘蛛眼嘅原因就係反轉效果。嗰個咩虛啊？反轉效果係力量，有冇得㗎？即係佢就會直接咁樣做。等陣啊！放咗兩套落去添。佢釀造完之後，睇下我可唔可以再釀，可唔可以再繼續釀先？因為佢會變虛弱藥水啊嘛。虛弱，唔知可唔可以反轉？唔可以，咁冇嘢啦。即係譬如你想，令佢加長時間，紅色撳一下。佢就係啦，就係咁，佢就會自動飛埋過去㗎啦。咁要分開撳喎，唔係嘅話無啦啦掉嗰個掉嗰笪之後咧，後面就係嗰個紅色，咁咪搞亂晒咯。而且後面咧，你撳咗一個咧，要等佢你唔使等佢釀造，佢入到，你撳完呢個要等1-2秒先可以再撳。譬如我再撳呢個，得啦，唔得啊！我冇嘢啦。虛弱藥水冇嗰啲加別嘅。之後譬如咧，我要變頭紮，就咁樣。龍之吐息一定要頭紮完先可以變龍之吐息嘅，唔係唔 work 嘅。咁補翻。
我喺度補翻好喎，哈哈，補。咁樣做一次俾大家睇啦。總之呢個就係有啲好簡單嘅，紅石呢就冇咁複雜嘅釀造機。總之個建造都幾容易啦，只不過如果你咁樣建嘅材料多啲啊，或者呢度可以褪前少少啦，咁樣嘅話唔使後面好似咁樣爆多漏斗。我唔記得計嗰個乜嘢。之後正常呢格呢，因為我跟嗰一個實況主嚟整嘅，但係因為手機版整唔到咁嘅狀況，所以呢我就所以呢邊空間冇屁用嘅。沒屁用嘅空間。空間。嚟到呢邊噴箭嘅啦，嗱冇細路喎，真係噴完，好似係虛弱。之後龍之吐息一定要到最嬲尾嘅，唔係點撳佢都撳唔到嘅。唔信嘅話呢，我就攞住一個小牛呼吸藥水，一陣間再俾你睇下係咪嗱咁樣有滯留藥水㗎啦。我哋等一陣，略過去先。望啦，滯留藥水，就有一個藥水效果雲嘅，玩家行入去就會中嗰個藥水效果雲㗎啦，就會中㗎啦。佢就會直到玩家或者其他動物過嚟嗰陣時，佢先會消失。而且佢，如果你係唔行落去嘅話，佢係會一直擴大，直到某啲時間為止。佢到1分鐘，呢1分鐘佢就會消失。嗱，冇晒啦，佢唔得㗎，一定要呢變嗰個噴箭藥水，即係頭隻，即係掟嗰個呢，佢先唔飛入去嘅。就算我想補翻啦。即係入邊啲線路呢都幾簡單下嘅，所以我先話簡單啦。你個玩死你哋！我個頭做咩？入邊就係咁。首先呢片漏斗下面唔需要任何紅石，之後就倒。話講明先啦，因為除咗水平之外，其他嘢一定要從嗰個釀造台上方先可以倒入嘅，水平就可以從側邊咁樣，一定要對住上方。所以呢，呢度呢個地獄哥大呢就係咁樣上方啦。呢個就為咗準確倒入去嘅，唔想影面上面嗰個，因為漏斗一接上紅石佢就會停止運輸㗎。咁個呢個咩啊？咩氣呢？中繼器呢就確保只係度喺度咯，就係咁。之後個紅石就我覺得下面冇屁用。等先，留低先，我驚乜嘢？總之下面呢就係，你應該做㗎。總之就係掘呢度2×3嘅，之後入邊放紅石，之後呢度呢就咁樣一個中繼器一個紅石，就係咁簡單。有完未完啊！我分離控制，冇嘢，又要搞漏斗。總之就係咁啦。之後呢個紅石信號連到最嬲尾嘅，你撳落去佢唔係會開始輸送嘅咩？佢就會直接去到呢度，之後兜入去，我都唔知兜入去有屁用。等陣我先嚟測試一下。如果冇兜入去會點？算啦，你哋自己測試，我唔想嘥時間啦。今日呢都差唔多㗎啦，好啦，時間再見，拜拜。